聽過下咯。有稍為有聽過嘅，冇特別了解呢樣嘢。其實我本人就唔係好清楚。都唔係好支持。呢個我覺得贊成嘅，唔係咁支持。唔支持嘅，唔支持。覺得無傷大雅咯。賭博嘅話一定唔支持。如果呢一樣嘢都可以做賭博嘅話，應該任何嘢都可以做賭博，即係更加誇張咯呢個文化。好過係香港人去用啲不法嘅渠道喺國外嘅平台度進行非法賭博。咁如果馬會引入嘅話，會好啲咯。咁至少係合法嘅渠道。唔係咁想呢件事合法，老實講，即係你咁樣其實等於多一個途徑俾啲人哋去再去夠賭更多錢落去啫。咁都係多份娛樂嘅啫，即係你賭波都有啦。咁籃球合法化好正常有啦。去賭都係自由嚟嘅。金額唔算太大嘅話，我都係可以接受。如果即係可能會威脅到人哋嘅生命啊，或者財產太過大就唔係幾好咯。咁如果可能而家你放寬咗籃球啦，咁遲啲可能卡牌咁樣網上邊都比較合法化咧，咁就會引起更加多人接觸賭博呢樣嘢咯。我覺得純粹多個選項嚟講，都係俾人去選擇啫。咁最後賭唔到，其實都係睇翻我哋呢啲市民。